時下流行速食，連戀愛都一樣。以前邊有呢支歌仔唱？有得自由戀愛已經係妄想。喺塔門老家做傳統守望年糕做到街知巷聞嘅松嫂，今年76歲，3仔1女，兒孫滿堂。不過年輕人始終有年輕人嘅世界，一班仔女要搬出市區揾食，唯有佢同老伴松叔留守喺塔門老家。過年前夕，松嫂都會整幾百底年糕，而松叔就會從旁幫忙。兩老說話唔多，不過非常有默契。我18歲結婚，盲婚啞嫁咯，我哋啲人唔知噶，咩人都唔知噶，真係噶，唔係假噶。兩公婆互相遷就，包容對方缺點，一結就係50幾年至今，感情依然要好。好啊，不過我阿伯伯後生好會賭錢嘅，會打麻雀啊，賭錢咩錢都就識嘅，唔係激死咯。原來松叔以前好賭，雖然賭得唔大，不過想當年兩人朝不保夕，屋企又有4隻化骨龍，要顧住成頭家，令松嫂非常頭痕。不過佢哋都好勤力，好肯做，唔怨天尤人。錢冇咗一次就儲翻一次，費事計住自己嗰啲命水衫唔正咩？係咪？終於捱到班仔女成家立室，兩老可以享清福嘅時候，松叔開始記性變差，開始唔認得人，唔記得自己做過嘅事。不幸中嘅大幸係，佢依然記得松嫂。呢2年好煩啊！唉，你唔知喺邊度都冧埋嘅氣啊，唔擺得喺度噶。怕唔怕佢會唔記得你啊？嘿，你唔記得咪算數啊，冇乜所謂。雖然把口咁講，但事事都為松叔擔心，似係向我哋埋怨松叔成日唔記得嘢。但每次見到松叔周圍揾自己，都忍唔住會心微笑。要一個老人家照顧另一個老人家，實在係唔容易。但係松嫂冇怨言，蒸起咗熱辣辣嘅年糕，松嫂即刻叫我哋趁熱食。松叔企埋一邊，記者好奇點解松叔唔食，松嫂即刻話太熱太黐牙，佢唔中意，佢凍啲先食。呢啲就係幾十年嘅默契。